bit, but the whole playlist was lit that I implement. A little foot tap, then I flick the wrist, and then I twist the hip, and then I thought this cool, I'ma stick with this. 呢兩隊波咧長年都可以話死對頭嚟㗎啦，所以今場波預期咧都會幾有火藥味同埋戲劇性。等我哋睇下當中邊啲球員咧可以交到功課啦。賽前嘅氣氛係夠晒啦，不過而家主菜先至上台噃。好，開波啦！好啦，擺呢套陣式出嚟，已經講到明，話晒俾你聽佢哋有咩 plan 啦。咁後場有咁多人，斷估都係一種戰術啩。穩手突擊啊嘛，點睇都唔似係踢控球在腳啦。嗱喺防守方面當然好穩陣啦，但另一方面進攻就冇乜選擇啦，只有一個目標。森美卡斯。嗱，瞄準防線嘅後方啊！好啦，個波而家喺羅倫素柏力堅尼腳下，貪名唔啱，亦都唔夠空間啊！成功搶走啦，俾得啱啱好啊！呢球，迪比亞路入咗啦，好準啊！呢個波穿針引線咁送到佢腳下。The goal scorer after 13 minutes is number 9, Alessandro Del Piero. 入波咧比想象中快喎，犀利咯！咁早入到波，睇嚟梗係想大勝一場啦。截得好，唔錯噃，傳得到咧。羅倫素柏力堅尼啊，攞到波啦喎！佢哋真係唔想冒險喎。有個好嘅位置啊！哇，傳得啱啱好，成功甩開啊！喂，把握機會啊！搞掂！而家氣勢沒法擋啊！呢一個反擊就以一個精彩嘅入波嚟終結。嗱，你攻擊唔入咧，就代佢哋陷阱啦，又俾佢哋反擊成功。After 20 minutes is number 9, Alessandro Del Piero. 佢哋攻入今場比賽嘅第2球，哇！毫無意外又交功課啦，相信佢可以再接再厲啊！嘗試傳俾佢，好關鍵嘅解圍啊！呢個攻勢都令人頭痛㗎，不過今次咧後防就應付到。馬迪亞斯蘇利呢球有機會啊！側翼走位，甩開咗，試下傳啦喂，一個頭槌，最少暫時可以鬆口氣先。呢球波唔錯，森美卡斯。出咗底線，龍門球啊！伯拉人基斯坦迪搶走咗呢一個龍門球，森美卡斯呢下救命啊！地維德個波帶得唔錯喎，跟住落嚟又點呢？戴維斯射門啊！哇，好大力喎，踢得〜
踢得太大力啦，我諗佢自己都心知肚明。白賴人基斯坦迪就快完半場嘞噃，邊一隊比較開心呢？相信都唔使我講啦啩。基亞連尼即刻有所反應啊！哇，大把空位，有機會。迪比亞路諗住射啦，喂，邊個可以射緊 chance 啊？大家一齊追住個波啊！清走個波啦，杜林揾人走位，戴維斯喺側翼接波啊！哇！呢個球員有第六感㗎啦唔使急，最緊要唔好慢。球證吹雞，咁啊話上半場完嘞噃。嗱，睇完上半場啦，你覺得同你嘅期望有冇咩落差咁啊？領先2-0嘅時候咧，係可以有好多個選擇，一係就死守到完場，定係入多球穩陣啲啦。我就認為應該踢得積極啲咯，因為呢個比數都唔可以話係完全好穩陣嘅。入波係一個接一個，兩隊咧暫時相差2球。兩隊開始下半場。我話唔定一球定勝負啦。伊雲尼迪卡，而家可以反擊啦。好啦，個波而家喺羅倫素柏力堅尼腳下，切基斯力，切基斯力攞到球波，但係就揾唔到機會入波。基安盧卡文先尼，伊雲尼迪卡。馬里奧香莫素、基安盧卡文先尼、切基斯力，目前嘅比數係2-0。一個入球梗係好重要啦，領先3球咧就應該決定到勝負啦。羅倫素柏力堅尼傳去側翼嗰度，森美卡斯絕對係當今足球典型踢閘嘅球員啊！怪巧嘅一球，有機會入波，辛辛苦苦追個波翻嚟，不過最尾又撻咗 Q。呢個比波咧要好好嘅眼界啊，笠個頭笠得咁靚喎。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, number 35. 領隊第一次換人噃，呢對後衞嚟講都幾麻煩喎，因為佢咧勝在就係跑得快。個波而家喺保羅大巴拿度，呢球點咧？入咗波啊！完全冇問題啊！入波！個龍門真係俾佢玩死啊喂！ The goal scorer after 65 minutes is number 7, Lorenzo Pellegrini. Lorenzo Pellegrini. Lorenzo Pellegrini. Substitution in progress. 呢次換人睇嚟都 plan 咗一陣㗎啦，呢場波睇嚟仲有得踢㗎。一個入球啊，令到成場波唔同晒啦！射佢，得手啦！哇，冇支氣法，擋都擋唔住。呢個結果咧，可以話一開始經已係注定㗎啦。呢啲波佢依時啦 ，one on one， 龍門係想俾壓力佢啊，但係佢又冷靜又淡定。 After 68 minutes is 冇支氣法啦！ Alessandro Del 喂，其實唔係好奇嘅啫喎，佢差唔多場場都有呢啲表現㗎啦。
而家兩隊啊相差2球啊！哇！呢下搞到對手冇晒希望喎。唔掂啦，俾人搶走咗啦！打唔穿啊呢一球，一腳傳入去，接到啦！射門機會出現，擋住呢個波，唔錯喎 ，good job！羅倫素柏力堅尼開俾近嗰個，撳腳地波入嚟，危機解除咗之後就立即反擊啦。呢種打法就係有呢個風險㗎啦。個攻勢俾對方查獲咗咯。杜林好夠警覺性啊！個波而家喺法蘭斯高干斯卡奧嗰度。唉，拖得太慢啦，好似阿媽話齋，攤凍晒先食，冇益啊！迪比亞路呢球入咗，今場波唔使踢啦。真係可惜啊！雖然領先2球嘅時候咧，就唔係咁大壓力嘅啫。切基斯力比賽時間仲剩翻大概5分鐘。唉，喺最重要嘅時刻啊，失咗水準噃。嗱，佢走位走得好好啊，不過我諗佢對於隊友俾波嗰下就唔係好滿意咯。切基斯力俾啲壓力佢，睇下攞唔攞到個波先。傳去側翼，係咪可以反攻呢？補時5分鐘。伯賴人基斯坦迪、馬迪亞斯蘇利揾緊機會傳波啊！保羅戴班拿準備要射啦，又射失咗，未有斬獲喎，不過壓力就陸續有嚟㗎啦，希望可以有成果啦嚇。係咪入到？哎呀，差些少咋，不過冇時間啦，球證吹咗雞啦。跟足晒賽前個計劃，結果都係令人非常滿意。作為領隊嘅，應該好中意呢一種贏波方法啦。迪比亞路絕對就係今日嘅主角啦。啱先呢一場波咧，你有冇咩意見㗎嘛？嗱，個結果啊證明咗個過程啦，睇下球員同埋球迷啊幾咁高興，一齊喺度慶祝喎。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。喂，今日多謝晒 Keyman 啦嚇。唔該晒你啊，家謙。